無論香港舞團團又好，其他嘅表演團體又好，佢哋嘅概念上邊已經有咗呢一個共融演出嘅一個合作嘅經驗咧。我好相信佢哋第時當佢自己再做創作嘅時候咧，佢個 mindset 係會闊咗。我哋喺舞團咧，其實你知道嗰個要求喺邊啊？就係要你跳得最好、完美呢種標準，好似就喪失咗舞蹈嘅意義啊！共融咧，其實唔係純粹要突破一啲技術啊，而係點樣可以去突破我哋慣性。但係今次反而我係將多元嘅身體擺喺我哋創作嘅核心入邊咯。我會坐喺架輪椅度教。佢哋做到嘅嘢，我都盡量令到自己做到咯。逍遙遊呢個咧，其實第一個感覺咧係因為嗰個文字上咧，撐艇嗰個就係其實係講行路遊走嘅意思。我諗到輪椅同埋 able 嘅 dancer 啦，其實我哋都 travel 咁。其實所有人好似一個框咁，但係逍遙遊就同你講嗰隻雀仔一拍翼飛好高，或者嗰條魚喺海入邊幾大。我其中一個角色就係要去邀請唔同嘅國際演出嚟香港啦。通常就係歐洲嘅，歐洲共融藝術嘅發展咧，佢始終係比較領先啲。咁但係我就開始發覺咧，當我哋去到歐洲嘅時候咧，我係冇嘢袋嘅，我亦都講唔到俾人哋聽亞洲嘅共融藝術 character 係點嘅咧。過去嗰3年咧，我哋就開始去建立一個亞洲嘅平台，同唔同嘅亞洲嘅城市咧，去建立咗一個緊密嘅 network。今年咧係我哋第8屆嘅無限量啦，都係我哋第一次參加無限量，亦都同中國香港輪椅體育舞蹈運動協會咧去共同編創同埋演出。我哋希望將具國際水準嘅節目帶嚟香港啦，同時間亦專業地發展本地嘅共融藝術。我覺得共融咧唔係純粹要突破一啲技術啊，而係點樣可以突破我哋慣性。今次反而我係將多元嘅身體擺喺我哋創作嘅核心入邊咯。輪椅舞者唔係話我每個人係因為腳行唔到先去坐輪椅，好多係因為條 spine 嘅傷患，或者有啲係天生嘅。初咧，其實我哋嘅舞者反而好驚掂到啲輪椅舞者嘅，因為唔知掂到佢哋邊度會痛，或者會唔會太大力。正式排練之前咧，我就去咗舞蹈團同佢哋交流下、傾下偈咁樣。我就話其實輪椅舞者佢哋點樣跳舞嘅？就係你想像你哋切咗隻手、切咗隻腳，你得呢個軀體嘅啫。然之後我劈你去跑步機度，你點樣可以喐到咧？就係嗰個軀體。每個人嘅程度嗰個身體已經好唔同，有啲人手長啲，有啲人腳長啲，已經係產生咗一種肢體上或者呈現上嘅好個人嘅特別。從每個人嘅身體特質去做一個出發點，就係睇佢喺呢個限制入邊，佢能夠做到幾多嘢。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好中意踩單車嘅人。喂，你個輪椅 Titanium 點樣 upgrade 嘅輪椅㗎？同我個單車係一模一樣。即係好多時其實就係你知個角度轉一轉咧，你就發覺嗰啲嘢係一樣。舞團佢哋講嘅就係叫丹田啦，咁我哋講嘅就係叫 center， 佢哋都係講條中軸，都係講嗰啲語言嘅軀體啊，點樣運用四肢肌肉啊，全部都係貫徹係一樣嘅嘢。其實佢哋唔用手都可以行到個輪椅，佢哋嘅 sit bone 係佢哋嘅腳咯。輪椅唔再係一種輔助工具，而係我哋睇嘅係一種表現力嘅身體嘅延伸。共融呢個字咧可以拎走佢嘅，就係你點樣可以俾多啲唔同嘅人睇咯。就係因為有呢啲困難，所以我哋反而仲可以激發到我哋諗多啲嘢。好細微咁去關注自己身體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產生一啲好靚嘅嘢。跳跟住轉左啊，定跳轉左？一個好難。我會坐喺架輪椅度教，坐喺架輪椅度日常出入嘅。佢哋做到嘅嘢，我都盡量令到自己做到咯。我哋喺舞團咧，其實你知道嗰個要求喺邊啊？就係要你跳得最好、完美呢種標準，好似就喪失咗舞蹈嘅意義啊！
我師傅都幾 inspire 我嘅，跟住究竟你乜嘢為之中意跳舞呢？我而家今年好似66歲，佢退咗休移民去英國，呢一刻佢都仲喺英國上緊堂練緊舞，佢甚至乎要參加拉丁舞出名黑池比賽，就係因為佢中意跳舞咯。究竟當初我跳舞係為咩呢？ Even 而家叫做舞團嘅首席啦，我都覺得我好得苦於我自己嘅，唔好咯，好差咯。唔夠咯，我又成日放過自己咯，我都30歲再追都嚟唔切啦。因為其實佢哋而家有啲已經世界有啲排名啦，咁我又唔想佢哋 drop 喎，咁我每一日就係訓練啊、體能啊。喺呢6位輪椅舞者全部過60，唔係全部嘅，有2個未過60，但係咧喺佢哋身上，我見到其實唔係年齡啦。咁但係喺呢度咧，佢哋開心嘅位就係、好好玩啊！佢哋係有壓力嘅，因為佢哋未接觸過。咁但係同時間亦都佢哋係覺得好似冇平時訓練咁緊張啊！嗰個自由先係即係最好睇，就係原來我哋反而乜都冇嘅時候，佢哋會產生咗一種語言咯。嗰個語言就係嗰個舞蹈咯。個 standard 係浮動嘅，跳舞可以令大家放低好多自我，融入喺大家入邊。就一個咧忘記嘅魔法。當你一入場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有幾分鐘，你會留意緊台上邊有一啲 disable 嘅 artist 喺度做緊表演，咁你都可能會喺度觀察緊，問緊自己應該點樣去睇。但係嗰10分鐘之後咧，你慢慢俾呢一個演出作品佢本身嘅 quality 啦、水準啦，帶咗你入去呢個演出裏邊。你要睇嘅嘢係睇佢成個靈魂喺個場地度喐，而唔係你要睇佢任何一隻手一隻腳。而我覺得最緊要嗰個指標就係，無論香港舞團又好，其他嘅表演團體又好，佢哋嘅概念上邊已經有咗呢一個共融演出嘅一個合作嘅經驗咧，我好相信佢哋第時當佢自己再做創作嘅時候咧，佢個 mindset 係會闊咗，佢會諗多咗，咁呢個就先係真真正正嘅一個成功。看見自己或者看見彼此嘅一個過程，其實未必係因為 able 同 disable 嘅一個身體上嘅看見啦，而係透過同唔同嘅人合作嘅時候，或者你企喺唔同嘅崗位做唔同嘅事情嘅時候，都會發生嘅一個過程咯。而當你散場嘅時候咧，你已經完全忘記咗乜嘢叫做 disability 啦。佢只會記得啊，頭先我真係睇咗個好好睇嘅演出。